大家好，呢度係 TNT Run，咁呢段片都係由我同我嘅好基友Captain 一齊拍嘅，介紹一下啦，柒頭。咩啊？叫我柒頭？好啦，唔同你玩啦，先俾大家睇我個樣先，幾挫啊！我係超人嚟嘅，喺我身邊嘅係一隻白兵，睇下佢啊 ，OK。咁我哋都係先睇告示牌啦。先睇呢邊啊，一人到一個。遊戲規則。好。本圖為 TNT Run 一款電腦版上經典的小遊戲。可多人玩耍，當踩上踏板時，會激活底下的 TNT， 然後就沒然後了。沒然後玩嘢啊！咪咯，咁難聽嘅。在玩耍前給自己速度10嘅效果。OK， 唔係要死得好慘。跑嘅時候可以跳。我明白啦，就係要避開啲避開啲唔理啦。咁好笑嘅你。速度10啊，要開。玩啲。咦？但我冇喎。我幫你啊！好，你幫我。我打你一下，唔好介意啊！好，我有啦。哇！又快到你。咁快嘅？我幫自己開埋先。死咗喎！你要幫埋我喎。我都。好，邊個先啊？開箱子。sorry。哎呀 ！sorry。我攞咗。全部都係夜視喎。夜視我。先攞2瓶啊！幾多級啊？等陣。夜視，咁我幫你開啊！其實你擺翻入去啊，唔該。好啊。我可以幫你開啊，跟住開咗先。其實我唔明開夜視有咩用，算啦。唔知啊。咁我都幫你開下先。好啊。打我啊 ！OK 未啊？由先撳夜視就啊！好啦，我有啦，走啊！邊個落去先啊？我落去先啦。點啊？好驚，不如其實可以同時落，我都話想。唔好啦，咁鬼死難落去嘅點解？我先啦，逐輪流啦。你落咗去啦？係啊，我哋後面啊，基友。係，我落咗嚟啦。嚇！我死咗啊！點算啊？你幫我攞嗰啲藥水特效啊 ！OK， 唔係我冇晒藥水特效啦，我會死得好慘㗎。如果咁樣嘅話，咁難啊！唔係冇啊！我冇藥水特效啦。你落嚟先，跌落啲水度，你冇亂喐就唔會死。唉。喺邊度嚟啊？咁鬼死難嘅。我開緊藥啦。冇亂咯！唉，真係蠢。點解會咁嘅？唔係，我試過一次啦，成日都唔得嘅。我落咗，等埋我啦。冇亂啊！唔好喐啊！耶！我幫你開藥水。哇！咁嘅？啊！真係蠢。喐一步就會咁㗎啦。你唔好，你先企喺度，唔好亂喐。我幫你啊！咁嘅點解？唔好亂撳啊！你喺空中唔可以撳任何操控嘅極掣啊！明唔明啊？係。冇亂啊！我幫你開。好。蠢材就蠢材。好，啪！你係咪豬西嚟㗎？冇諗過呢一點嘅咩？你退後幾步就唔好有開始。我一打你就遊戲。點啊？我自己都釘埋添。好，咁我喺度等你啊！一企上去就會跌嗱嚇，咁勁嘅，算我自己開速度啦，唔麻煩你啦。你自己有得開啊？我冇得開啊！我幫你啦，都係。
啊！點啊？好難啊！速度啦！我智商有異於常人㗎。速度。其實我唔明個作者點解要搞啲咁嘅嘢。唔同㗎喂，唔好話你呢個限時啊，而且係冇10級咁多啊！我哋追蹤你算唔過。小伙伴，追蹤。由我先幫自己開咗先，唔好亂嚟啊！然後係啊。我撳你喺水入邊啦，喺水入邊。得，我落緊啊！落水。落水咁我就可能講。係啦，係咪有咗效果啦？有啊！然後我就幫自己開。咁我哋應該點做啊？點出發㗎？我數3、2、1就開始活對最後嗰個贏咯，明白未？好。開始未？係3、2、1 go！唔死啊！我開完啦！哇！媽呀！好快啊！你要為自己留住後路。我手機會變㗎，好。哇！黐線，你有冇諗過效果？What the？做咩啊？我又死啦！我又死啦！我冇諗我嘅手機配置比較差，呢個就導致我死嘅原因。講死啦！你睇而家地下冇乜可以。打我！我追蹤你先，你等陣唔好亂喐。你要匿喺水入邊喎。我啱啱太瘋狂啦！唔得，我手機配置比較差，所以上水唞下氣先喂，唞下氣先。係啦。等。未得閒就先唞。又係攻擊速度同埋夜視啊嘛。打。我再幫自己開先。你開完我哋就繼續啦。你咁快開始啊？快啲跑翻過嚟啦，安全啲。你開完未啊？好3、2、1開跑！哇！你都死咗啦！咩啊？咁由於我手機配置比較差，所以就死啦。哇 ！No！係咁都係我贏嘅，你咁流貨。不過喺呢度你幫我開咗藥水先啦。好啊，你等陣。咦？呢啲係咪隱形機人嚟嘅咧？好明顯係啊！幫我啦。而家幫緊你。打我笨！信唔信我拎把最高級嘅紅外線嚟睇你啊？我夠識落。你好呀。哇 ！OK， 你落去先啦。我落去先啦。我落先啦，我有玩 Dropper 嘅經驗，所以我開。你先。咁鬼死難嘅。哎呀！哇！啱啱好精彩啊！我係咁跑嚟跑去。我得！耶！我追蹤你。哇！No！哇！ No！呢個遊戲真係僵局啊！玩到。變態啊！好，開始未啊？其實隨時開始。呢個遊戲我俾佢制。你先啦，你行先。算啦，我行先就我行先啦。啊哈！死啦！哎呀！點啊？我跌咗落去。好，你幫我開咗水特效。有水特效啊嘛。夜視。
啊！幫自己開埋先。好。我真係好羨慕你呢一部機啊，唔會叻。你落去啊！你先落去啊！我先啊！我呢啲技術唔叻㗎喎。你先啦。算我先就我先。得咗啦我。得嘛，我追蹤你先。啊哈！見到個咁糟糕嘅嘢。我幫你開入水。我終於贏到你啦！真係贏到咁唔正當。落水咁我劈你就唔會俾我打落去。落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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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落啦！啪！其實我哋隨時開始得咯。好，開始啊！哎呀！哎呀！點啊？好啦，咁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哋呢段片就只會同大家玩到呢度。拜拜。